大家好，呢一個係 Mighty Mind 嘅輔助拼圖遊戲。喺呢個組合入邊呢，我哋會見到3樣嘢。我哋會見到一個鐵盒啦，30張代表住唔同難度嘅遊戲卡啦，同埋32粒唔同顏色、唔同形狀嘅積木。佢嘅玩法非常之簡單。首先，我哋睇下呢一沓卡片，入邊有30張代表嘅難度呢係由2至難。咁我哋抽一張出嚟，喺遊戲卡上面呢，我哋會見到一個圖形啦，同埋一啲提示。喺呢一個入邊呢，我哋就見到我哋要拼一個圓形出嚟，而佢嘅提示就係我哋需要2個嘅半圓形。咁呢，我哋就喺我哋咁多嘅積木之中呢，揀2個半圓形出嚟，咁樣樣。之後咧就拼落去我哋嘅格仔入邊，咁樣咧就為之挑戰完成啦。大家如果覺得太輕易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進階一啲，揀一啲難啲嘅卡片玩。如果大家覺得太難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翻去一啲簡單啲嘅卡片。呢啲簡單啲嘅卡片上面咧係會有提示嘅。而難度高嘅卡片呢，係會冇提示嘅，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能力去調整遊戲嘅難度。